少少，講多次啲名。OK， 再嚟耀華嘅鄭振輝先生，1號，喂，揮手先。好，快，第二個。第二個，耀華 Jackie 邊度？跟住奇峰鄧少南，奇峰鄧柏南。3號。3號、4號。4號。好，企出嚟先，3號、4號企出嚟，係。5號。5號。跟住奇峰兩個計咗未？奇峰兩個計咗啦，跟住電車工房黃顯章 ，OK。你變咗6號喎，5號咧？5號黃顯章。好，5號係張5號黃顯章。5號，好，6號。玉華東哥。東哥6號。大錯。係啊。好。得啦，我哋轉頭一次過嚟，好，我哋安排咗啲人手先。跟住 Ruby， 玉華嘅 Ruby。Ruby 係喺度。8號，8號你，7號你，好，我哋企埋一齊先。好啦，集齊翻好，一頭一尾可以側身企主席位，係啦，中間6個圍住翻嚟，我哋聽聽先。啱講咗句，主席話飲完我哋再增加難度，評審們請留意，飲完唔可以就咁擺低隻杯，要倒轉啊！拎起隻杯倒轉，唔會滴出嚟嘅。擺上張對，擺個頭度，擺喺個頭度好啊，唔好滴出嚟啊嘛，啱唔啱啊？係咪咁講啊？橫掂係啊，飲得乾淨啫。OK， 好啦，清楚明白，深呼吸一口氣先，唔使緊張嘅。好，準備好未？手嚟台先。嗱，口水肩都俾埋你哋啦，仲有啲咩要求？有冇特別嘅要求？紙巾亦都為你哋已經安排好。係啦，褪鬆少少，係啦，唔使飲埋隻杯嘅 ，OK， 輕輕鬆鬆，呢一 round 8個人對戰，我哋率先出線嘅係4位，仲要再鬥㗎，係啦，因為啱啱漏咗，我哋而家講聲你聽先 ，OK。嗱，你如果真係準備純粹享受啤酒，你可以慢慢飲嘅。不過我希望大家有一個競賽嘅氣氛啊！準備啦喎，自己。OK， 大家準備好未？我數3聲，嗌開始先開始啊 ！OK， 預備3、2、1，開始。哇！一馬當先啊！有哇咁快嘅，我講咗一馬當先4個字啫喎。哇！所以話你哋咧，我估錯啊！我完全睇唔到有冇啲咩。VCR 嗰啲乜嘢重播，好彩我哋揾咗5個評判啫，對眼幫手睇住，我講咗4個字一馬當先嘅，真係反轉啊！台布都唔濕啊，好誇張啊！你哋平時口渴就飲啤酒嘅係咪？OK， 好，我哋一齊睇睇先，大家5位最終我哋去睇我哋 judging panel 有如何嘅判決，先後順序。好嗱，5位上前嚟可以檢查嘅，望下你個身有冇飲到周家係冇事啊，係咪啊？好，咁我哋睇下，有4位將會出線，4位角逐頭3名，冠軍2000蚊，亞軍1000大元，季軍500大元 ，OK。所以而家回一回氣先，你點樣可以落一落格啊？喐下喐下，睇下點樣可以落格，因為最頭仲有一隻特別杯嘅。好啦，我哋好認真啊，我哋呢一個特別杯，又唔知特別大啊，特別細啊，特別肥啊，點㗎？要睇慢鏡重播，我哋手機請展示一下一個慢鏡重播。係啦 ，VR 我哋呢度手機頭先一路拍住㗎嘛。係啦，我哋攞翻條片出嚟睇睇先。慢鏡重播，賽馬咁啊要影相㗎，睇下。唉，競賽小組專業嘅眼睛去為我哋進行最終嘅。